迎收睇樂淘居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Koey 啊。咁今日咧嚟翻我哋珠海，同大家介紹翻一個投資超級筍嘅一個盤啦。而且嘅話，過年前嗰陣開盤咧，成個售樓部都係逼爆咗人㗎。無論你係自住投資定係過嚟度假嘅話，都係非常之啱心水㗎。咁就係我哋珠海嘅西澳灣畔啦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去片帶大家去示範單位睇啊！而家嚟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咁可以睇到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位於一座一單元嘅2樓206呢個戶型嘅，咁係我哋一個35方嘅一房一衛啦。咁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戶型嘅設計同埋成個格局啊。入到嚟嘅話，我哋嘅過渡空間嘅位置咧，就係相當於我哋平時即係睇大單位嗰啲過渡仲要闊啊。咁可以睇到發展商咧，佢呢個位置係交樓俾到業主嘅一個儲物空間，佢係做咗一 set 嘅排櫃嘅，咁日後嘅話擺衫啊或者擺鞋咧都可以擺到噶啦。咁再嚟睇翻嘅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洗手間嘅話，其實呢個企缸位咧都係正常嘅一個企缸位啦，35平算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。咁可以睇到該有嘅嘢咧都係發展商做好晒，包括我哋嘅洗手台啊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俾到業主嘅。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睡眠區域，加埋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咁我哋睡眠區域嘅話，發展商係擺咗一個1.5米嘅床啦，佢係做到咗兩邊落床嘅，就冇做到三邊落床。同時嘅話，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三邊落床嘅呢個位置咧，就打造咗一個吧台嘅位置啦。咁後期業主嘅話都可以根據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啦。咁睇翻我左手邊呢度啦。咁作為我哋一個客廳嘅空間嘅話，擺張 sofa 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入翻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頭先都有同大家講到，就係我哋呢一個咧係一個住宅項目嚟嘅，所以話佢係可以通明火㗎，亦都係用咗我哋一個方太嘅廚房兩件套去交標俾到業主㗎。包括我哋嘅星盤位置咧，都係做咗一個大 size 嘅星盤，睇出去景觀咧就係我哋嘅珠海站啦，我哋珠海嘅一個城軌站嚟嘅。咁喺呢度步行過去嘅話，都係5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包括話去到我哋嘅青馬口岸啦，同埋拱北口岸都係非常之方便㗎，同樣都係步行5分鐘就可以到。咁而家我所企喺呢個空間嘅位置咧，咁發展商係做咗我哋一個書房嘅設計，但係嘅話其實佢佈建咧係我哋一個露台嚟嘅，所以有一半面積咧係贈送俾到業主㗎。包括我哋一個視野啦，同埋光線嘅話都係做得比較充足嘅。咁我哋總層高嘅話只有11層樓嘅啫。咁睇翻出去，同時都係我哋一個珠海站嘅景觀嚟㗎啦。仲有就係屏幕前嘅觀眾朋友仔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揾 Koey 攞詳細嘅資料㗎。揾 Koey帶你睇樓嘅話，亦都可以贈送翻你一個價值38,888嘅一個家私家電30件大禮包啊！同時仲有我哋一個豪華收樓服務，價值3,888嘅。咁接落嚟就去睇翻我哋64方嘅3房單位啦。而家嚟睇翻我哋205嘅單位啦。咁頭先咧就同大家介紹咗我哋一個206嘅35方啦。咁可以睇翻我哋一個 C 戶型，就係205嘅一個64方3房2廳1衛嘅設計啦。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玄關位啦。咁發展商呢一點咧係做得非常之貼心，包括我哋嘅大門嘅話都係用咗美心嘅一個品牌防火門啦。咁成個整觀落嚟嘅話，睇到都係顏值比較高嘅。咁包括我哋一個鞋櫃嘅話，佢都係做得好貼心。頭先我開嗰陣咧，我係直接係咁樣開嘅。其實佢係一個撳入去就可以彈出嚟嘅。咁呢度嘅話做得非常之細心同埋精緻㗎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，其實呢個64方嘅一個格局咧，發展商係將佢做咗一個比較多色彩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睇翻就係我先嚟睇翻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。64方個廚房就會比較細翻少少啦。咁當然嘅話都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睇翻出去，同時都係同我哋206嘅一個景觀嘅位置係差唔多㗎。咁該有嘅嘢，工作台啊，同埋我哋一個洗
洗菜個區域啊，都係有噶啦。咁再睇翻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其實我哋呢個餐廳嘅話，整體嚟講唔算話細噶啦。咁即係比起身我哋市面上嘅一啲住宅80幾方嘅話，都未必有咁大一個餐廳嘅區域啦。咁可以睇翻後期嘅話，都可以根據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，呢一邊嘅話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派櫃啦，同埋嘅話即係我哋擺放電視嘅位置，包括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，喺呢個位置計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嘅露台位啦。咁我哋露台嘅話就係有一半面即係贈送翻俾到業主嘅，睇出去就係我哋一個而家最新加推嘅一個單位，就係2棟。咁目前2棟嘅話，包括我哋1棟咧已經係封晒頂㗎啦。咁預計咧喺我哋嘅出年10月份咧就可以交樓交到俾業主啦。咁再睇翻我哋一共係3間房，睇翻我哋靜區嘅區域啦。即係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，咁發展商咧係將佢呢間房咧就剝咗嘅，做翻我哋一個書房嘅設計，包括小朋友嘅一個遊玩區域啦。咁可以睇到成個空間嘅佈置嘅話，都係擺咗好多小朋友嘅一啲書籍啊。咁後期嘅話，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房嘅設計嘅。咁再嚟睇翻我哋嘅第2間房，第2間房嘅話都係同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包括我哋呢一個位置啊。咁發展商佢係擺咗條界喺呢度嘅，咁佢係成個空間嘅話係贈送俾到業主嘅。咁睇起身嘅話，64方嘅一個空間咧，相當於我哋而家目前市面上嘅話80幾方嘅一個單位㗎啦。可以睇到佢做翻一個榻榻米，包括我哋後期嘅話做翻一 set 嘅衣櫃啦，同埋呢一邊嘅話仲可以擺翻我哋嘅書台，成個空間都唔會話好顯得好細啊，都係比較實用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再睇翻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其實都唔算話細㗎啦。可以睇到呢啲位置，包括呢啲細心嘅位置咧，發展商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嘅。同時嘅話，我哋嘅企缸位都係啱啱好夠洗夠用嗰種啦。咁出翻嚟嘅話，就係睇翻我哋左手邊呢邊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嘅話，就係睇翻我哋嘅珠海站一個景觀啦。咁亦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嘅。可以睇到佢嘅窗啊，包括我哋嘅飄台位置咧，發展商都係贈送到大概有成80公分一個寬度去贈送俾到業主。咁後期我哋做翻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話做翻一 set 嘅衣櫃嘅話，成個儲物空間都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戶型啦。咁但係嘅話，佢呢個均價咧就係去到咗33000到34000之間嘅。咁總價咧大概係200萬多啲就可以攞低啦。接落嚟再帶大家睇翻我哋一個74方嘅3房單位。頭先咧就唔記得同大家講啦。咁我哋屋苑嘅話，一座嘅單位咧全部都係統一一個2梯8戶嘅設計啦。咁而家睇翻我哋就係74方啦。咁我哋201嘅一個單位，右手邊咧就係202嘅，咁係49方做到2房單位。咁先嚟睇翻我哋74方嘅一個3房單位啦。入到嚟我哋嘅玄關位依然都係做得咁闊落啊。咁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先。咁我哋第一間房嘅話有一半面積咧係贈送嘅，但係佢呢間房嘅話就有啲奇怪啦。咁作為廣東人嚟講，其實都幾介意呢種戶型嘅。咁佢做到咗一個3尖8角嘅位置啦。雖然係話可以擺到張1.4米嘅床，但係嘅話佢呢一間房真係做到咗3尖8角啊！真係其實都係比較實用嘅一個單位嚟嘅，因為佢送嘅面積咧係比較多啦。咁入翻嚟嘅話就係睇翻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。咁我哋廚房嘅話呢一個位置，工作台呢一個位置，全部出邊嘅位置咧係全部贈送到俾業主嘅。咁同時嘅話，佢74方呢個廚房係做咗一個 U 型廚房，都係比較大嘅一個空間啦。包括我哋嘅星盤位置嘅話，都係做咗大 size 嘅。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飯廳嘅話就擺咗一張5人嘅圓台啦。咁包括呢一邊嘅餐邊櫃嘅話，後期業主咧都可以根據翻開發商嘅一個設計去做翻一個餐邊櫃啦。咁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。咁我哋其實客廳嘅話，相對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露台呢個位。咁我哋露台嘅話睇住就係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啦。包括我哋一個而家目前新加推嘅2座1-2單元嘅位置啦。咁入翻嚟就係我哋一個靜區嘅位置。咁呢邊咧就係有2間房嘅。咁可以先嚟睇翻我哋第一間房。其實第一間房嘅話，呢間房都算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只不過佢就係少咗個洗手間啫。整體個空間嘅話都係比較大，
包括我哋一個飄窗位，我覺得佢呢個贈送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個位置一個闊度嘅話，都去到成米寬㗎啦。咁睇翻出去都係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。咁後期業主嘅話都可以根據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，做翻我哋嘅坐墊喺呢度作為一個休閒嘅區域啦。咁都係做到咗擺張米5床，三邊落床之餘嘅話，兩邊可以擺翻我哋嘅床頭櫃。跟住咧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衣櫃嘅位置啦。其實都係呢個戶型係比較實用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單位嘅話，總價咧就去到咗240幾萬嘅，咁可以考慮翻。如果係諗住買我哋住宅嘅話，我覺得呢一度咧係非常之適合入手嘅位置啦。咁同時嘅話，我哋呢個位置呢個過渡位嚟嘅咋，咁佢都會有一個嵌入式嘅位置，後期可以擺翻我哋嘅雪櫃啦。但係嘅話，雪櫃擺喺呢度就好奇怪，咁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衣櫃啊或者儲物空間嘅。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嘅位置啦。客廁嘅位置嘅話，跟住呢度嘅話，佢膠標係做咗一個涼霸膠標，我一入到嚟有暖氣嘅。咁客廁咧都係做咗一個我哋比較細嘅一個企缸位啊，而且佢開門嘅話係往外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斜口嘅位置，包括佢呢啲都係做咗我哋一個防滑啊，包括去水位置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出翻嚟咧，就係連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嘅話，呢度咧都係有一個位置係贈送到俾業主噶。咁呢個成個空間都唔會話好細啦。咁出翻嚟就係睇翻我哋嘅第3間客房啦。呢一間房嘅話，作為我哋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呢度嘅話，發展商做得好有設計感啊！小朋友嘅話可以喺上面住，亦都可以喺翻呢個位置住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睇翻我哋嘅一個昌城路嘅景觀啦。咁後期小朋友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台啦，或者係兩姊妹或者2個小朋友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咁長嘅位置。包括我哋榻米嘅話，其實做翻我哋一個5尺床出翻嚟到我企呢個位置嘅話，成個空間都係比較充足，同埋話唔會話太隔涉嘅一個位置啊。好啦，咁成個戶型咧就同大家介紹完啦。咁如果你話揾 Q2帶你睇樓嘅話，我會贈送翻你一個價值38,888嘅一個家私家電30件大禮包，包括有我哋嘅豪華收樓套餐啊，價值3,888嘅一個豪華收樓服務俾到業主嘅。咁同時嘅話，我再去翻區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在售嘅情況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周邊嘅一個交通配套啊，同埋商業配套俾大家。而家嚟翻我哋售樓中心睇翻我哋成個項目嘅區位圖啦，咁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區位圖嘅話，周邊嘅一個交通路網啊，同埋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同埋完善㗎。咁項目咧係位於茅城路旁邊嘅，咁亦都係睇到我哋對面咧就係昌城路啦。咁我經我哋昌城路一個到拱北口岸嘅話，嚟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嘅口岸咧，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啦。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珠海站啦，咁我哋珠海站嘅話，亦都可以去翻我哋大灣區各個城市啊。咁講緊嘅話，成個時間點咧，大概1個鐘就可以去翻我哋大灣區，包括珠三角嘅地方啦。咁亦都係我哋一個廣州18號線嘅一個延長線地鐵。咁去翻我哋廣州珠江新城嘅話，都係1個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再睇翻就係我哋旁邊嘅一個口岸啦。其實我哋旁邊嘅話已經係有3個口岸㗎，咁有我哋嘅拱北口岸啦，同埋青茂口岸，仲有我哋一個跨境工業區口岸嘅。咁去翻我哋澳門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過關嘅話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到翻我哋澳門啦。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啦。咁可以睇到就係我哋一個口岸嘅地下商場啦，包括萊美力口岸城呢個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公園嘅配套啦。咁可以睇到就係我哋一個將軍山啦，包括我哋一個板將山啊、炮台山。咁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兼我哋嘅去公園嘅範圍內嘅話，講緊嘅車程咧都係8到10分鐘嘅啫。咁去翻我哋一個灣仔啊，同埋橫琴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去翻我哋灣仔一個碼頭嘅位置咧，講緊嘅時間咧都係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如果話想去橫琴長隆玩嘅話，都係大概係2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。咁移步翻我哋沙盤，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目前一個在售情況啦。而家你睇翻我哋沙盤啦，成個項目嘅話就係2棟樓去設計而建成嘅。咁包括有我哋1棟嘅1單元
元啦、2單元同埋移動嘅1單元同2單元㗎。咁可以先嚟睇翻我哋售樓中心呢個位置啦。咁後期嘅話，佢都會作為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嚟嘅，大概係500平方左右。咁喺我哋旁邊嘅話，亦都係同一個棟數樓下咧，旁邊就有我哋一個鄰里中心啦。咁佢佔嘅面積咧係2500平方㗎。咁先係講翻就係我哋一個目前2單元嘅單位咧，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嘅，剩低都係一啲尾貨嚟嘅。咁主推嘅話就係我哋1棟1單元同埋2棟嘅1單元同埋2單元㗎。咁佢嘅積數咧就喺35平方、64平方、49平方同埋我哋一個74平方嘅。咁啱先咧已經係帶咗大家去睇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小區嘅話，作為一個低密度小區，後期嘅話我哋嘅花園咧都係有嘅。咁可以睇到成個空間，包括我哋一個樓間距啊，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而且嘅話步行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珠海站同埋青茂口岸啦。咁佢係一個2梯8戶嘅設計，咁總層高咧係11層高嘅。咁同大家總結翻啦，成個項目就介紹得差唔多啦。而又係我哋一個雙口岸，加埋我哋一個低密度，而且嘅話係超級實用嘅一個戶型，無論係升值定投資嘅話，都係非常之有保障㗎。咁比起身喺香港嘅高單價細戶型嚟講嘅話，呢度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。咁無論你係喺香港返工、珠海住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啊，唔會話花太多嘅時間喺交通上邊啦。咁最推薦大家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個35平方同埋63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啦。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。仲有就係我哋公司嘅話，每個禮拜6日咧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嘅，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。咁下期再見。